好，欢迎收听今晚嘅动漫无双，我系主持雪玲，郑姐有嘉宾喎，今日我哋今日就揾到 WWTCG 嘅代理职员就上嚟，帮我哋分析一下呢个 WW 喺香港其实 WW 以 online game 嚟讲啊，其实就好受欢迎啊，佢 online game 渗透率好高嘅。一个 brand 嚟讲，其实都大部分人都识，即系可能由玩 PC game 嘅时候已经识魔兽世界呢个名字。冇错啦，咁啊 online 咗之后就基本上 MMORPG 个市场占有率咧，基本上佢独大嘅。离题少少讲啦，咁世界其實佢以 online game 嚟講個壽命其實都好長，即係我以時為止都冇係二數嚟㗎啦，已經係真係好二數，佢已經六年啦喎。一路以嚟出過有啲好近似嘅 game， 想係佢取代佢嘅地位，即係例如《黃海一馬》《天堂二》啊嗰啲啦，但係都做唔到，即係只可以講真係有一個二數，又或者可以講係佢背後嗰隻 game 開發團隊真係做得幾好。係啊，呢個就始終佢間公司強嘅，始終隻 game 名作嘅話咧，就當然有好多衍生嘅唔同嘅產品出現㗎啦。咁其實開頭其實我知道就係原本 WW 其實出 ED 卡開頭嗰時咧，只不過係一啲叫做禮物式，即係虛擬寶物式嘅刷卡。啊，大部分人都係從呢個途徑去認識佢嘅，就唔知佢背後原來係有個咁嚴謹嘅 game 系統喺度。係啦，咁啊呢隻 game 其實就係、是、我冇記錯係九幾年咧，冇咁耐，冇咁耐。唔係你講隻 online game 唔係卡 game 大約係喺隻 online game 面世咗之後五年到先出嚟，大約我冇記錯應該係2005至2006到啦。咁都幾新㗎喎，其實。2005年係，我記得。因為其實講起隻卡 game， 我又係同隻卡 game 本身有啲淵源喺咁耐之前。其實 WWTCG 呢隻卡 game 佢採取嗰樣其實都係好跟翻就係一個桌上遊戲式嘅玩法。以往嘅卡遊戲裏面啦，其實講緊嘢就係話，基本上每個玩家開始遊戲前，佢哋所有嘅無論參數、卡組數量等等大地嘅嘢，全部都係均等嘅一樣嘅。WW 就反咗呢個傳統，就係、是、用翻佢裏面嘅職業去做呢個嘅根基，就好似裏面嘅德魯伊啊、戰士啊、聖騎士啊。其實呢個都係佢嘅賣點嚟嘅，因為一般咁樣嘅卡牌遊戲，其實佢行即係可能我攞翻啲之前比較成功嘅經驗啦，可能遊戲王啊或者係Gundam War 啊，其實佢點解會風行得咁快？其實係因為佢本身個作品啲人已經認識咗佢，冇錯，佢個門檻相對地係低。咁其實魔獸世界佢都係好，即係佢背後之前開發嘅理由，其實都係因為咁樣，就係、是、因為本身已經有認識咗呢個 brand， 係啦。咁就故此就佢就利用埋佢哋本身嘅應有資源去再做一隻卡 game 出嚟。你之前第一集嗰陣時都講佢話，大部分我哋所知嘅無論 Magic 啊、Pokemon 啊、遊戲王、Gundam War、或者 WS 卡，佢哋本身後面出呢隻 game 之前，本身就已經有一個好大嘅 customer base 喺度。當然啦，個 game pay 都要做得成功啦，所以就越嚟越多人去玩。即係其實佢唔使再次去 develop 一個，即係開發一個嘅市場出嚟咯。佢已經固有有一班即係食我哋叫死忠嘅 fans 啦，咁啊係啦，即係你開發一隻 card game， 自然就會有人幫襯。因為你由零開始，可能係要設計一隻 card game， 即係你宣傳啊嗰啲，係啦。佢點解我要玩你呢隻？市面上有咁多隻，咁本身有個平台，有個故事，佢已經係有人識咗嘅。咁啲人會喺直可能玩開 online game， 或者甚至乎可能係玩開 PC game 嘅，咁佢哋知道，咦？喂，佢哋裏面用緊啲人物啊、角色啊，都係我熟悉嘅職業啊，德魯伊啊嗰啲，或者一啲熟悉嘅英雄，好似熟悉嘅阿薩斯啊、李奇丹啊，呢只 game 呢只卡 game 都見得翻我哋玩過啲人物嘅喎，咁我都會有興，即係至少我已經佢會有興趣去嘗試下玩。有個親切感啊，係有個親切感冇錯。其實你話如果就咁單以卡 game 嚟講嘅話，好老實講嘅，大部分卡 game 其實始終終歸最大個原則，佢哋離唔開 Magic 個框框。其實係嘅，因為Magic 本身佢又真係出咗最耐啦。Magic 佢係好耐啦，1999年嘅時候去 sell 已經。佢嗰陣時，因為好似係有個數學家去設計，個名我已經唔記得錯。咁佢本身喺設計嘅時候已經設計得好好。咁之後其實有好多卡 game。甚至乎可能你話係遊戲王都好啦，其實某程度上都係有相對地有呢隻參考咗個 card game 嘅，係啦，跟住再自己改。但其實你話如果我睇 double 啦，其實與其我會話佢參考 Magic 嘅話，我會覺得佢係參考桌上遊戲嘅規則去變化出嚟。所以其實有啲唔同。一開頭我接觸呢隻 game 嗰陣時候。
玩法係完全唔同。當然佢都有所謂嘅唔同法術，但係已經唔同 Magic 嘅所謂嘅五色魔法力係完全冇關係。係啊，唔係其實金金魔嗰個又另外一種，咁啱我又玩過金金魔，咁所以我都可以講少少。但係金金魔本身佢其實你問我，我覺得以我開頭玩，因為我本身係接觸 Magic 先嘅，咁跟住之後再接觸金金魔嘅，我就會覺得其實金金魔嗰個都係離唔開個框框嘅，都係只不過佢自己同自己講話，我攞資源，我唔使將佢還字咁樣，咁就直出變咗角力啊嘛，係啦係啦係啦。咁但我想講佢最近有一個唔知最近有個更新，其實都將佢改咗係咁樣。嗰個就軍票事件嚟㗎啦，已經係改咗。係啦，嗰個就咁，所以其實魔獸世界佢本身都。我會認為佢都係大部分有參考到 MTG 嗰個元素，咁冇辦法嘅，因為本身設計魔獸世界卡牌遊戲嗰班底其實都係由最原早設計 MTG 嗰班人走出嚟去嘥出嚟。如果你問我佢如果夾硬要同 MTG 比，佢到底佢嗰個魔獸世界本身嗰個玩法有啲咩嘢唔同或者係咩特色咧？就係、是如果問我，我會覺得 MTG 某程度上佢都會係一個比較佢需要運氣成分重。佔重一少少比例嘅一個 game， 即係相比起魔獸世界一隻卡 game 嚟講。我諗其實如果個講法，我會覺得係應該話係個計數方面，因為頭先都講咗，譬如一隻數學家之後，即係稍後我哋都會提及Magic 嗰時都會講話，佢係好需要係計算所謂嘅 mana 值呢樣嘢。佢計算呢啲嘢係要去到好盡，但某程度因為佢計得咁盡啫，可能包含咗咁多數學嘅嘢喺度咧，有陣時可能就係、是。有時會做到啲嘢就係人算不如天算之下，有時你真係一起手就會冇你需要嘅，即係可能唔識玩卡 game 嘅人會唔好清楚，就叫地牌啦，即係真係一張都冇咁就好，真係同個運氣成分直係我覺得係會有呢樣嘅問題。魔獸世界本身我諗佢本身係想打破呢個框框，咁佢就做咗隻 game 係需要，佢就將所有牌都佢所有牌都可以視為資源，即係只係選取啲就話你究竟喺開局之間，你究竟覺得邊啲牌？喺你覺得喺你嘅手牌裏面，就係你嘅估算裏面，究竟呢張唔需要就將佢當成資源去使用。係啦，呢個系統都幾特別嘅，我覺得。佢大家諗嗰、那個大家運用數學嘅方式都唔同咯。即係MTG 嗰邊可能佢運用數學嗰邊可能係戰前嘅準備會重一啲。咁你魔獸世界嗰邊就好睇你即應用，即場應用，即係我即係揸住嗰副手牌，到底我應該要攞邊一張？嚟做資源會係對我嚟緊嘅戰況會加，因為講一講就係佢做咗資源之後，嗰張牌就永遠都唔得㗎啦嘛，係資源嚟嘅，係啦，就冇得翻轉頭啦。即係當然啦，有啲卡嘅效果就好似 quest 卡啦，或者一啲 special 嘅可以唔需要再反轉嘅卡啦。係啦係啦，咁嗰啲就另計啦。咁佢本身總之因為佢你近九成情況之下將嗰張卡視為資源嘅話，你就冇得翻轉頭。咁所以就我會覺得一路以嚟我可能同其他人解釋MTG 同埋魔獸個之間嘅分別就會係擺喺個資源嗰度就會側重少少，因為佢係咯佢係唔需要你特登要抽到地牌先至可以放。同埋即係佢就話 Magic 另一方面即係佢另一個特色就係所謂嘅 Hero 嘅系統設定啦，我相信會係。係啊，都係。依個其實可以話其實之後係影響咗 Magic 嘅 Planeswalker 嘅出現嘅。冇錯，呢個係一定，呢個係。即係呢個係叫做咩？喺悠久嘅卡歷史裏面唯一一次俾人反攻嘅一次，真係。其實唔止呢次啦，跟住自從呢次之後咧，跟住其實大家互相較量，較量。互相參考就唔好話，都唔係，即係大家都有演化到，即係要互相受到大家影響咁樣講法會最好聽。Magic 又有陣時你玩住，點解又會有魔獸影子喺度嘅？咁有陣時你玩翻魔獸，點解你好似有 Magic 嘢嚟嘅喎？即係只可以講係大家係互相影響嘅呢卡迪卡 game 係大家可能各取所需。所以你話如果我咁講就會係話喺香港裏面咧，其實玩 double double card game 或者玩咩仲要 game， 其實兩國人係好近，甚至可能佢兩隻 game 都玩。我識唔少人都係有兩隻都有玩嘅。咁其實兩國人都好近，即係無論係年齡層上面啊，或者係特色上面啊，其實大兩者都係魔幻風格啦，都係嗰隻係啦。都有好多人，我識好多人係有啲係 Magic 轉玩魔獸啊，又或者係調翻轉可能魔獸去玩，又轉咗去玩 Magic 啊。甚至有啲極端啲嘅，我識得有啲人就係直情係嗰個環境好似 Magic 好玩啲，我就轉完全抽跳嚟跳去。係啦，咦，跟住翻翻嚟呢邊，咦魔獸 Magic 出新代咯咁啊，又跳翻嚟。呢個故仔呢個環境好好好中意喎，咁啊又走翻過嚟。
咁但係其實啦，本身你話代理中文卡 game 嗰方面，即係中文卡 game 其實中文化其實好似其實以往 Magic 都係嘅，本身可能個 cost 都會幾大嘅。其實究竟其實代理嗰邊其實點解會有信心去代理魔獸嗰邊嘅中文版咧？魔獸嘅中文版點解？因為咧其實中觀翻成個卡嘅市場啦，其實你要個卡 game 一個，我會覺得係一個比較高門檻嘅一個活動嚟，其中最門檻佔嘅成分最高嗰部分就係語言，你可能玩緊多波，真係好出名佢係，但係佢日文嗰部分實在係真係太過大障礙啦。我以前有玩過緊多波嘅，咁我的經驗就係、是、我自己當然我理解到部分日文嘅意思係咩，所以我就咁樣，但我識嘅大部分年紀上輕嘅小朋友咧，次次拿住張卡咧都唔明點樣用，跟住咧。就要可能係要去開佢嗰間卡鋪問嗰個老細，喂呢張卡係咪咁用㗎？咁樣跟住個老細可能潑到水，即係可能又或者想留住個客就求其係啦，應該係咁用嘅咁樣。但我周圍側邊聽，我又唔好意思拆穿佢，跟住就令到個規則啊，即係大家對規則嘅理解咧係好參差。變相可能係就算出隊比賽又好，或者係喺街上面同啲。唔同嘅玩法就有唔同嘅演繹，即係呢個應該係理解上嘅問題咯。即係對於個規則，譬如話好似基本法釋法咁樣，個個都唔同嘅解釋。即係大家都個解釋都唔同，即係實會有同埋我不知見幾多有啲咁嘅人係喺度拗啊！即係唔係喎？我喺嗰間卡鋪玩係解釋嘅喎，各串香珠各自嚟。唔係我喺呢度玩係咁解嘅喎，咁樣呢個都已經只不過係課係玩緊啊，已經係玩到好熱衷嗰啲人都已經有咁高嘅，都已經有問題。但係你更何況可能你完全係冇接觸過卡 game 嘅人，一見到有份唔明咁就唔玩㗎啦嘛。咁但係好啦，就算我講翻 Magic， 即係雖然我 OK 英文係其實都係一個好普遍嘅語言，但係又係對於呢一啲小朋友嚟講，可能佢用嗰啲語言有陣時真係太過深奧，同埋即係就算我可能你當一個語言有幾理解都好啦，但係當你去到一啲咁深層次，可能要講規則個丟到好細嘅一啲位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好難理解嘅。之所以點解我哋對中文咁有信心，就係因為本身中文嘅語言就係你理解啊嘛，理解咧，即係大家你唔明咩？你照睇咪知。白紙黑字寫到曬喺度啦。明嘅喎，唔需要再任何解釋，即係所有嘢都好清晰咯。係啊，所以我會覺得呢、這個魔獸嘅中文版會係一個比其他卡 game 一個有相對地較低嘅門檻去吸引到其他人玩，而正因為呢個較低嘅門檻，係亦都更容易可以吸引到一啲本來可能玩開其他 game 甚至可能係玩開 PC game 或者 online game 嗰啲，可能佢哋對佢哋嚟講，個門檻其實都相對係低，所以我哋就對本身代理中文版有個咁嘅信心。即係而且因為本身我機中啦，就本身好似話原本外國版嘅 WW 嘅嗰啲虛擬寶物嘅卡啦，係唔能夠 support 去台灣嗰邊嘅。咁其實呢個都係咪其中一個？其實佢而家都係咁樣嘅咁其實個詳細情況就係咁，因為我哋公司本身都有代理英文同中文兩邊，我哋同時都有做代理嘅，係啦。咁其實一直以嚟咧，佢都做緊一樣嘢，就係英文嘅我哋叫刮刮卡啦，嗰只可以刮到虛擬寶物嘅個刮刮卡。英文嘅刮刮卡就一直只可以用喺歐美伺服器度嘅啫。台灣即係我哋叫做繁體中文版嘅刮刮卡咧，係啦，就只可以用又可以就咁用單用華語解釋。中國唔係，中國係啦，中國仲因為係啦，中國真係好特殊嘅地方。中文就係只可以用翻台灣嘅伺服器，而簡體嘅double card咧就只可以用喺內地嗰個伺服器度。所以其實一路去都好嚴謹係。分開曬市場嘅，明白。咁其實嗱，代理嗰陣時宣傳嗰陣時，其實係咪開頭嗰陣時都係會係藉住 Double Double 個遊戲去做一個宣傳，等啲玩家去。咁當然㗎啦，因為呢個真係太即係呢個冇理由，即係一優勢嚟㗎，優勢嚟，真係。所以我哋好早期嘅一段時間，我哋都揾嗰啲 game 書去夾下，搞下啲活動，即係可能例如我哋可能。攞啲刮刮卡出嚟，咁吸引啲魔獸玩家嚟，可能去學下或者認識下到底係咩魔獸卡啦咁樣，又或者係喺啲 game 書裏面送一啲刮刮卡，咁然後佢哋會有個專欄俾翻我哋去簡介翻到底魔獸推廣翻呢只卡 game 啦，同只 game 有咩關聯啊，咁樣去做翻多啲嘢咯。咁上兩年
我哋、今年同上年咧，其實我哋更進一步，我哋直情喺香港動漫節嗰邊係直情有個攤位嘅，冇錯，係啦。咁我哋就喺現場度直情係俾啲玩家去做一啲教學同埋試玩啊，再介紹佢哋買一啲啱佢哋用嘅產品，即係starter 咁樣，去等佢哋去有一個更加理想嘅入門方式去接觸我哋隻魔獸卡 game。明白。咁其實一嗱，我都見其實你哋其實搞活動嗰方面咧，其實比香港任何一隻卡 game 都係頻密嘅，幾乎係每個月，我起碼數其實係每個星期都有，係咯，每個月三至四次嘅已經係。係啊，因為我只可以講，因為呢方面我唔敢邀功，因為咧係佢哋本身魔獸世界總公司嗰邊係做啲support係做得幾好。講其他卡 game 咧，即係可能其他卡 game 可能間中每個月。先至會有總之隔一段時間，隔一段時間先會有啦。可能 magic 會多少少啦，每個星期都有啦。咁、其實我哋佢哋嗰邊，我幫手嗰邊，佢哋 support 得俾我哋都幾好嘅，就係、是有一個叫 battleground 嘅一個比賽，就係、是、我哋每個星期都會搞一次。咁然後佢係一個類似係每個月計嘅一個叫聯賽咁樣嘅玩法。咁就是、足球聯賽。唔係，其實佢呢、這個佢取自咧係當年。魔獸世界60 level 嗰個技嗰個競技嘅概念嚟嘅，競概念嚟嘅。咁咧就你每個玩家去參加呢個比賽啦。咁、我哋準備咗有唔同嘅獎品嘅，即係例如每星期贏咗嗰、那個，咁都會有一個一張特別卡做獎品啦。咁、計曬所有分之後咧，咁嗰、個月最高分嗰個咧，我哋會送張叫 payment 俾佢，即係有啲學即係建築台玩嗰啲，好型嘅咁樣圖案又靚，咁魔獸世界嘅圖案咁樣擺喺度，嗰啲 payment 就好珍貴，咁出面又買唔到，咁就攞翻嚟俾佢哋做獎品。咁就係、因為有個咁樣嘅 battle 環咁樣嘅制度，咁就令到啲個比賽可以 keep住咁樣，即係因為佢總公司嗰邊佢每個月都會support 每個月，佢因為佢月份咁樣教噶嘛，基本上一年有十二個月，十就有十二個 battle 環。係啦，咁每次 battle 環嘅卡所送嘅卡所送嘅 payment 都係會唔同。咁其實呢方面每即係同玩家去，即係都要可能同啲卡嘅卡鋪頭去夾一啲活動嗰啲，其實嗰方面會係。即係舉辦個場地方面，係咪都會隨唔同月份都可能會轉一個地區咧？其實我哋每一間鋪頭我哋都會搞嘅。咁每一間，即係我哋其實已經叫做運作得好暢順，就係、每一間鋪頭都會有一個比較熱衷嘅玩家。咁我哋通常就會勸有利有去，不如你考個 judge 翻嚟啦，咁樣好啦。佢考咗個 judge 翻嚟之後咧，咁佢就變成呢間鋪頭嘅長住嘅 judge， 就負責幫手去維持個比賽嘅。舉辦啊，或者教比賽啊，咁樣就會我就會交完全全權交曬俾嗰個 judge 負責。咦，係啊，咁如果講起 judge 嘅話，其實無論即係 magic 又好啊，或者其他 card game 都好，其實都會有所謂嘅裁判嗰啲，即係其實香港都有嗰個考嗰個制度嘅。有嘅，即係需要考試先有呢個 judge 嘅。佢有幾個 level 咧，即係其實都係同某隻 card game 好相似啦。咁一般嘅 level 1 judge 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你只不過需要上我哋個網，咁佢有個網址，咁你登記咗你個因為我哋直情有總公司有個會員制度，就係、是登記咗每個玩家嘅資料嘅。咁佢登記咗自己嘅我哋叫 CSET E number 啦，即係佢個會員證嗰個 number 啦，係啦。咁跟住之後佢就可以做一個 testing， 即係大約可能20題，就主要係關於可能。一啲賽場嘅一啲流測嘅效果啊，即係例如邊個出球邊個先啊，又或者即係呢個情況下個答案係乜嘢咧？咁點判咧？係啦，係啦，係啦。咁完曬成個過程。咁如果你係高分，即係佢都好嚴謹嘅，佢要求你有 90% 以上答啱先至可以俾你。去成功嘅都應該嘅，係啦，又係冇理由答六成嘅俾你做啊嘛，冇錯。咁就但係其實佢一般 level one judge 嗰啲問題都係好偏向簡單，咁其實可能有玩開一段時間嘅人其實都會 pass 到。咁我哋一般 battle ground 嗰啲我哋叫做唔算係好高級嘅比賽，其實我哋一般都會交俾 level one judge 去 follow。佢一共分幾個 level 嘅咧？最近我而家香港咧就有 level three judge 得一個嘅啫。要去到 level three 嘅 judge 咧，就可能要你去參加啲世界性嘅比賽，即係可能以魔獸嚟講就係 Wales 啦。咁佢每一年會揀個地方去揀場 Wales 嘅。咁你去到當地個舉辦場地，咁佢另外一邊有一個叫做考高級嘅考場，係啦，更高級嘅裁判考試。咁佢要你咁辛苦去到，咁佢一定有好多。
傻嘢俾你，你先玩做。即係通常你有 judge 可能會有啲特別嘅卡啊，直情係代理都冇嘅，即係一係 judge 先有嘅啫。嗯，又或者係佢可能會俾啲獎金你啊咁樣。咦？但係我想問，其實judge 嗱，好似講頭先都講啦，中英文門檻嗰個問題。咁其實 judge 炒 judge 嗰啲問題裏面係以英文版。哦，係以英文版為主。因為以我諗香港嘅情況比較特別咧，因為香港其實玩開卡，即係或者以一般香港嚟講，其實都係中英相融。咁佢哋可能就係因為基於呢個原因，佢哋就冇設計到一個可能，即係或者直接啲講，冇將一個可能英文用嘅 judge 嗰個考試嘅方式，直接將佢中文化。中文化係啦，因為據我所知，就算係內地嘅情況又好，或者係台灣嘅情況都，其實都係沿用緊同一套嘅 system。係咪即係世界性都係統一用英文考？依個我諗始終都係講緊問題，就係如果你有心考上，你始終要面對嘅就係一個世界級嘅玩家，係世界性嘅，全部都可能你或者再簡單啲，即係 OK， 我就算我哋係全力玩中文都好啦。咁你去到打世界賽，你面對住嘅你都係英文嘅對手，咁你都要識得，都唔好話好精，咁你都要識得一啲 basic 嘅 English 啦。咁當然，其實你玩得耐嘅卡 game， 你都會知道，其實佢用嘅英文其實都唔係好艱辛。即係頭先我話艱辛係另一種意思嘅艱辛，因為佢卡 game 嗰啲規則其實佢全部都好有規律嘅，某幾個動作嘅字眼基本上一律規則。你睇前你已經知道後面喺度講乜嘢㗎，就 when the creature enter into the battlefield。冇錯啦，係啦，即係你玩得多你就會知咯，所以就。個問題就唔係好大，其實最主要你明白咗個 concept， 究竟係邊個先邊個後，其實就啲英文只不過係。我覺得英文字真係唔係一個好唔係難嘅，唔係太難。我覺得最麻煩就係嗰啲概念上嘅嘢，真係可能你學嗰下你用英文就會困難啲，但你學完之後你變翻做英文就可能好簡單。冇錯冇錯冇錯，真係難就難在係。你要，我反而覺得個 concept 可以仲難嘅理解過英文。咦？但係咁，如果我想問翻就係好似頭先講緊一啲話世界比賽嗰啲嘢，咁其實香港個賽制其實係點樣嘅咧？其實咧，香港個賽制就咁樣講啦。咁我哋其實每個以正常啊，我講翻一個正常嘅情況，以正常一個魔獸世界嘅一年季度咧，應該係會有兩場大賽嘅。有一個我哋就叫做 Wim Champion， 就係佢呢個。個概念其實係沿用翻 game 入面嘅 concept 嘅，就係因為 game 入面有分開唔同嘅地區噶嘛。咁香港咧其實就會被歸納為係其中一個地區，但魔獸世界game 嗰邊我唔係好熟，所以我唔記得咗嗰個地區名叫咩名。差唔多好似叫Hinterland 啊。啊 ，Hinterland 係。哎，好錯，我記得就係 Hinterland。咁香港同台灣同埋中國就歸劃為 Hinterland。咁香港、台灣同中國就要去選拔一組人，即係香港、台灣各選一個啦。啊，唔係，top four 都有，即係話每一區四個，即係話每邊四個，咁就選出咗呢班人。即係總之呢三個地方，咁啊選四個人出嚟。係啦，就會去參加嗰、那個又係世界性嘅比賽。世界性賽啦，咁贏咗就會係獲得嗰、那個。等同於世界性冠軍嘅一個叫補助。而我而家講翻啦，其實魔獸嘅卡牌嘅獎金同獎品其實都係，即係以我認識嘅卡 game 嚟講啊，都係算嚟講算係最豐富。就以簡單，我哋上年四月喺KCP 即係九龍城廣場嗰邊搞過嗰、那個Dream Champion， 咁其實冠軍嘅獎金係有$1,800。係啦，淨係講緊香港區啫。係啊，淨係講緊香港區啫，仲要淨係講緊獎金，都未計其他獎品嗰部分。可以提一提嘅，如果你話 Magic 嘅話咧，今年嘅世界賽冠軍佢嘅獎金係$10,000，如果淨錢嘅話，美金係世界冠軍，世界冠軍$10,000美金。即係如果佢區賽，佢都可以出到$1,500。其實我覺得係好犀利㗎，即係你諗一諗世界冠軍更加唔止嗰數啦。即係呢個都只不過係冠軍啫喎，跟住之後第二名有$800啦，跟住之後三四有唔知$400、$200啦，咁去到我記得數到幾乎係 top 四有獎金啦，跟住之後就啲獎品好豐富嘅，即係有 dead box 啊，有特別卡啦咁樣，所以獎金獎品方面，我覺得魔獸世界係。
會比較優勝啊，呢方面都係。但係佢會唔會有好似話團體參賽嘅香港資格？暫時就未有，即係即係通常都係一對一多嘅。都係講緊 Magic 就有團體參賽嘅。咁魔獸嗰邊就暫時都只係個人對個人形式咁樣嘅比賽。咁當然佢，我知佢背後其實佢開發團隊其實不斷咁樣去嘗試緊其他啲嘅比賽制式，睇下有冇邊啲制式係適合魔獸世界。咁可能未來嘅發展上面可能會有一啲叫對制賽嘅出現都未定，但係暫時嚟講，以一般世界性嘅比賽就多數係即係以個人賽為主，係啊，個人構築啊，或者係個人輪抽啊嘅為主。輪抽都做到嘅，輪抽都做到係 OK。係啊，咁我記得我因為我都有略略睇過下比賽，就好似其實如果要參加話最後比賽，好似話除咗話基本自己組啫之外，係輪抽個積分都好重要。係啊係啊，因為因為我哋去到 champion 嗰時候，我哋係由兩部分去組成嘅，咁就係一部分就係我頭先講嘅輪抽賽啦，第另一部分就係構築賽。咁基本上輪抽賽嘅分係影響咗你入到去打構築賽嘅分數嘅，即係話你就算有一副，我當你有一副天下無敵嘅套牌都好啦，你砌咗喺度啦，即係總之我預咗，我心理上已經知道打邊個對手都有機會贏，但如果你輪抽嗰邊你都做得，如果做得唔好就OK， 其實我覺得你話呢個都係原本去翻就係話 Double Double 本身佢嗰個概念就係話佢希望係考驗玩家嘅即時嘅反應判斷力。咁其實你好似話組隊嘅，即係難聽啲講句，每一套卡 game 都有噶啦。有錢咧，的確係有優勢嘅。肯抄啦，肯你啲心機研究一下，網絡上研究一下其他世界賽嘅套牌咧。其實你要攞副，即係要砌一副可以出去比賽嘅套牌，其實係唔難。係啦，總之都係有個嘢有錢嘅。總之有錢的嘅抽咧，就變相就係考驗嘅就係你公平性啦、判斷力啦。咁啊，所有卡 game 嚟講就係所有牌手嚟講呢方面嘅能力先係最難能可貴。真係考技術嘅表現咯。係啊係啊，因為輪抽即係無可能其他卡 game 都有輪抽啦，輪抽就真係其實應該得Magic有咯，估係。暫時嚟講，金燈魔冇輪抽嘅，金燈魔因為做唔到輪抽嘅，佢個制度做唔到輪抽嘅。係啦，咁輪抽嗰個環境係你實際要顧慮太多嘢，即係可能你又要記牌，又要考你記性啊，又要考你記完之後個分析力，我到底要 pick 啲咩牌好啊？即係嗰個即時判斷力同埋記憶力，佢每樣都要考到。即係玩得耐，你會覺得有陣時可能玩輪抽仲難，仲好玩，構築。因為除咗你話即係運氣成分固然啦，但係即係運氣成分有一樣嘢就係其實啲人應該會覺得輪抽難嘅嘢就係話運氣咧，其實大家開個包嘢咧，大家係食埋同一樣嘢，即係只要一個人運氣差咧，另外嗰三位嘅運氣都係一樣咁差嘅。冇錯，即係你可能話你如果係開三包燒劈咁樣去比賽，咁都話可能有運氣成分，但輪抽真係冇，佢都零運氣成分。燒就燃開啦，應該係啊，燒燃開財寶。係咯，同埋即係好似話頭先話對卡嘅理解同埋記憶，就好似話你當你開咗張卡，你唔係話揀咗一張卡就算，你可能要記埋另外你攞到嘅卡就話，下輪翻嚟之後冇咗咩啲卡，或者人哋攞咗咩啦。係啦，又或者唔使一定要記曬嘅，但我諗你最基本你都要記可能某三張一定會攞走咗嘅牌，咁如果攞走咗，即係你起碼會知道人哋可能砌有咩手段，砌咩職業啊，或者係有咩手段，或者有啲咩解除手段，你已經喺砌緊或者喺抽緊嘅時候，你已經要防定，即係可能你知道某個人你係有機會攞走張好勁嘅殺牌嘅，咁你就要你不斷咁抽嘅時候就要諗定到底我有啲點樣對付佢啦，冇錯啦。係啦，呢啲會係比較麻煩同埋複雜。咦，咁其實我想問下即係每一種卡 game 都有所謂嘅罕貴卡嗰樣嘢。咁其實Double Double 嗰度係點樣分類嘅咧？應該都係四層嘅，有四種嘅。咁佢有咁都係其實都係個叫法嘅啫。咁Common啦，銀Common啦 ，Rare 啦，同埋最頂 M 嘅 Legendary。咁佢嗰個分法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其實係似呢個Magic 嘅，但應該 Magic 係抄翻 Legend 嘅，其實我冇記錯，因為 Magic 好似未有 Double Double 之前係最高係 VR 嘅啫。係啊，我承認係啊。即係互抄。係互抄。因為佢係有四種啊嘛，咁但係其中最高嘅嗰兩種咧，其實係一個位嘅，咁基本上係即係好接近嘅啲實力，唔係係嘛？即係一包卡裏面佢可能有一個位，即係淨係得一張卡係 rare 或者 rare 咩嚟嘅啫，係咪唔明 legendary 就係最高級別嘅，即係可能你要開你出三包 rare 先會有出一張 legendary， 即係基本上就本來嗰個位係 rare 嚟嘅，係啦。但係你如果好彩啲咧，就可以 legendary 咁樣。
你啱啊！我都記得好似係後期 Magic 之後先至再似翻有呢個係啦，有張 Mythic 嘅嘢係啦。咁其實嗱，即係 double 我諗每隻 card game 佢嘅禁卡嗰樣嘢其實多唔多咧？其實因為其實每種 card game 其實好似話個周期性裏面，可能佢大概以一年啊或者半年為期，都可能會去做啲卡片嘅 review， 去做翻個禁卡表，或者會係經過咗世界大賽之後咯。以我認識嘅 card game 嚟講咧，好多款啊，真係主要係日本嘅嗰邊啲 card game 禁卡嘅列表係。好長 ，S 表表裝唔曬嘅，冇錯，即係多到咁樣，數唔曬。Magic 會好啲，但係都有好多都。當然咧，最近嗰個禁卡，啱啱又禁咗兩張啦，係啦，嗰兩張都回翻機，但係咁嗰啲就又係題外話啦。咁反而魔獸咧係冇，即係就算已出到而家為止都好啦，即係佢冇禁，可能我記錯啦，但係至少我嘅認識範圍裏面佢係冇禁嗰一張卡嘅，係啦。即係唔會完全唔俾用，會唔會話限卡呢？佢限卡本身就佢本身隻 game set 有係佢本身有個 setting 叫 unit 咁就限卡嘅，但係佢就冇話但係嗰個係 game setting 嚟㗎嘛，即係會唔會話有啲本來唔係一張嘅，但係佢限到一張就冇呢咁嘢。咁佢個平衡性佢都考慮得幾周全。佢考慮幾周全，我只可以講佢可能因為佢本身佢做 game 嗰班佢做經過咗前者嘅經驗係啊，又或者可能係佢做 online game 嗰班，可能個平衡度佢哋考慮得周全好多。咁所以佢哋就冇有話有禁卡或者有限卡。咁當然喺某幾個新嘅環境推出咗嘅時候，都的確係有唔少玩家可能會投訴話呢啲卡過出好強喎，喂好喎，喂兩分打死人算點啊？但係又佢又未做到話。好似Magic 咁樣，可能係出咗某張卡之後，直情係顛覆曬成個賽場，近八九成都係嗰個主題，即係十副爹有八副都係嗰副，係嗰張卡，佢又冇，即係佢可能某住呢張卡勁，但係佢都做到係世界賽場裏面係百花齊放，即係可能。未到有啲嘅，有法師啊，因為呢個我都係相信，好似頭先講話有，即係有術士有法師，因為本身就係個職業分類嗰度咧，其實限制咗就係本身可能一啲強卡嘅，只不過係你個四大，你個職業本身都已經係有某啲缺點，其實呢個只不過可能係一個彌補嘅措施嚟嘅。講得可能都係有咁嘅原因，就係提同個職業分佈係有啲關係嘅呢一樣嘢。所以呢個我諗都會係佢叫出，即係佢平衡嘅原因。即係我覺得你話，即係之前我都講過。一隻卡 game 咧，一個完美喺理論上係唔應該有任何禁卡或者限制卡嘅咧。理論歸理論啦，呢樣錯啦。即係有陣時你我有陣時佢有啲咁嘅禁卡，其實有陣時我都理解佢嘅。即係你設計嗰張卡嘅時候，有陣時的確可能未必可以考慮得咁周全，因為你話曬你可能一個大中細環境可能有過千張卡，即係你諗咗某張卡嘅同時，你實在冇諗過佢會嗰張卡有產生個咁大嘅共鳴。即係呢啲嘢真係做緊咩？做 game 就得最多可能百零人，但係對住嗰班玩家就可能幾十幾廿萬。太瘋狂啦！其實就佢哋諗嘅嘢就一定會比你多。係啊係啊，呢啲嘢真係好難避免嘅，有時都。即係始終都有流亡之餘咁。係啊，咁我只可以講係，我都希望佢魔獸世界其實未來係冇禁卡嘅。咁就算有我都唔會覺得出奇嘅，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即係你好似話，其實就算而家冇嘢，可能日後嘅卡可能會影響到前代嘅卡，咁其實呢啲我覺得就好難避免。咁其實到其時做返相應嘅調配嘅話就 OK， 即係唔好好似搞到Gundam War咁樣，就搞到全部卡唔用得就冇乜問題㗎啦。全部卡唔用得不得止，仲要好似話你前幾代用嘅卡你要用嘅時候又要付出一啲額外嘅 cost 啊，咁樣完全係將成個遊戲規則顛覆曬，我又覺得即係而且對啲即係對買卡嗰班人嚟講就話我啲卡變曬廢紙，基本上兩個字用就得㗎啦，呃錢。我呢邊係鋸。咁另外其實我知道即係好似話其實除咗話一啲本身比賽用嘅卡，佢都仲有一啲話惡搞卡，即係好似其實今年好似係一張聖誕嘅聖誕特別卡嚟嘅，好似好似。其實佢每一其實簡單啲講，即係咁講，佢唔係淨係聖誕節。其實佢除咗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啦，佢除咗 Battle 掛 Dream Champion 嘅賽制之外，其實佢每一個節日佢都有啲叫節日比賽嘅。情人節啊，即係我以翻上年嘅嚟講啦，情人節啦、啊、復活節啦、啊、萬聖節啊，或者係可能一啲外國人有嘅節日，但我哋冇嘅啤酒節啊嗰啲，或者佢好似龍新年都有噶嘛嗰啲。新年都有新年，係啦。咁佢每個唔同節日，佢都會出一啲叫節日
嘅 kit 去我哋叫俾我哋去搞啲節日比賽。咁嗰啲卡咧通常都會設計到好啱好 match 個主題嘅，例如啤酒節就會係一個哥布林飲酒啊，即啤酒相關嘅嘢嘅。係啦係啦。咁情人節可能就又係有個哥布林飯。情人丘比特啊，即係個效果都好得意嘅，就係、是、射中咗人咁、那個，即係射中咗嘛，即係嗰個民軍攻擊咗對方個民軍，咁就會狂操咗佢啊，咁就好似俾丘比特之箭射中咗咁樣啊，真係都幾得意喎，都幾似 magic 嘅彈彈釘。呢樣嘢其實叫做火分，就係除咗正統之外，即係都有翻一啲火分嘅元素俾翻大家。但係火分還火分，但係佢本身節日嗰啲卡咧，佢都可以喺正式比賽賽場度用得翻嘅。咦？咁呢個有幾即係唔浪費喎？呢個真係真係唔浪費喎！即係可能節日卡，你可能心裏面諗個節日卡啲咁得意嘅能力，係咪比賽唔用得㗎？我認識嘅有啲卡 game 係咁嘅情況，但係佢就唔係嘅，即係節日卡都有。可以俾你喺賽場度用翻。咁以我所知就係啱啱上年我哋復活節送咗嗰張嘅卡咧，就有人用嗰張節日卡發掘咗佢嘅異能，咁咧就拎佢打比賽，拎佢打比賽咧就贏咗個冠軍翻嚟嘅。咁呢個就都幾得意呢個，都唔錯啊，真係一個唔錯嘅。因為嗰個能力係我哋好多，即係因為通常呢咁嘅節日卡嘅能力通常有啲惡搞成分嘅，即係都唔你會認真看待佢，你就覺得邊度落得套牌啊？但係又有人真係發掘到佢嘅，即係用即係揾啲配到佢，係配到佢喎。呢個就係頭先講嘅，即係官方有啲都未必諗到嗰個嗰樣嘢出嚟。但係啲玩家發掘完就會有呢樣嘢。你又冇影響到曬個平衡性咁其實即係講到即係好似而家其實 double up， 其實香港其實本身玩個 base 其實慢慢佢就冇話一個好爆發性嘅，即係好似話 WS 咁樣突然之間冒起，即係好似其實已經。變咗我覺得係好似 magic 咁樣，其實個人口會係慢慢咁大，即係好 constant 咁樣增長嘅。咁你某其他卡 game 可能佢 build 得快，咁冇辦法嘅。咁佢本身有動畫 support， 又有即係主要即係年輕一眾，其實都會可能，而且可能又話即係之前我哋講 WSF 本身個門檻係比較低啦。尤其是 WSF 冇辦法啦，十幾廿種作品於一身啦，你是但中一個作品你都會每季咁啊又出三四套咁樣。係啊，你冇辦法嘅。咁其實我都知道，其實好似話你哋公司其實本身話有做代理，再咁都有翻做翻啲好似話卡嘅商店嘅即係買賣嗰方面嘅嘢。咁其實嗰方面裏面其實會唔會睇到就係話成個卡遊戲嗰個趨勢，其實而家真係傾向好似話邊類型卡會多啲人去留意喺香港嘅咧。如果你個問題如果係問我哋公司嘅話，可能就會唔係咁全面，因為我哋本身公司嘅卡以卡 shop 嚟講咧，其實就主要即係佢反而卡 shop 嗰邊佢就主力係放喺 magic 嗰邊嘅，係啦。咁如果你話即係其他卡 game 可能就會比較少啲，係啦。咁所以如果你要從 card shop 嗰邊去睇下香港呢邊嘅卡，即係可能邊啲個佔有度咁樣，可能就應該難啲嘅。明白。我只可以講就係、是、其實喺做卡，即係做 card shop 嘅時候，其實就我只可以講嚟自全世界嘅鍾意玩 magic 嘅人其實都好多，係啦。咁喺呢方面嘅需求其實都幾大。因為其實我都見你哋公司嗰邊嗰個系統，其實真係好似有啲貴卡，其實可能真係得一兩張個貨源喺上面，真係有機會係收歐啲張嘅都唔夠，比較難，係啦，都可能要靠其他途徑變身。嗰啲卡其實就佢點解唔夠貨？其實當然啦，因為我唔係負責，明白負責嗰邊嘅情況，因為所以我都唔好清楚。咁只可以講我幾張卡佢珍貴。就係因為佢少啊嘛，咁佢少，你可以想象到，就我可能開一盒卡，我可能都係只係得一張邊，咁我可能我開四盒先，都未必儲齊曬四張，咁就的確好難去目標到個個都想要齊四嘅感覺。咁亦都係其實佢想做嘅就係一啲 mythic 卡就真係相當珍貴，或者一隻對比嘅卡真係可能係即係好少人有，而且即係佢。做到就係個價錢方面嗰度都可以做翻，俾啲玩家做翻個價錢。即係講到，即使你有錢都未必收得到。係啊。都唔係，我覺得未至於呢個情況嘅。你可能咪有錢都未收，你係要用更高嘅價錢就可以收到啦。係啦。咁其實我都見即係暫時都未有一隻卡 game 真係話貴到係真係話
你有錢都收唔到嘅情況，就應該冇呢樣情況發生嘅。可能有嘅，即係嗰啲人咧，拋舊咯，拋年花咁樣。或者有啲可能真係為咗可能某張卡有某個人嘅簽名啊，咁樣可能就天價。即係特殊嗰啲卡咯，特殊嗰啲啊。係咯，咁其實你話好似就即最後啊，我哋講翻其實話WWE 未來其實好似話2012年咧，其實會唔會話仲有會有啲乜嘢嘅活動啊，其實會發展，其實繼續去推廣。其實我哋都會繼續做翻一啲推廣嘅工作，就係例如我哋都會有即係根據吸收咗先嗰兩年嘅動漫展嘅經驗啦。其實我哋都會plan緊啫，應該會嚟緊個動漫節都會再做嘅，係啦。咁可能形式上面可能會再諗下有冇啲咩新嘅卡款，即係除咗係俾人入嚟試玩啊，或者係教佢玩之後，睇下仲可唔可以有啲咩元素啦，可以再加落去啊，咁樣咯。因為其實你話本身你話，我覺得每隻卡 game 都有話佢自己本身要面對嘅問題。咁其實你話如果 double double 嘅，我覺得其實佢可能將會要面對嘅問題就係，因為本身叫做個熱潮都可能開始就推慢慢減少。都係。如果 online 如果計 online game 嚟講咧，有統計就其實係呢排會係已經係個線上人數咧會。減低了，我想應該是 online game 的線上一直都是由最高峰之後就會開始一升，只可以講，只可以期望它，因為本身隻卡 game 都是附屬於隻online game， 咁我哋有時都會期望它，如果下一 set 即係佢嗰邊個更新啊，即係可能會再做得好啲嘅話，咁可能都會令到我哋個。帶起翻個熱潮，帶起翻一啲熱潮嘅，即係個 custom made， 或者可能大翻，即係知係咪真啦？即係如果有機會，可能有某啲影片商可能睇中個魔兽世界，將佢拍成電影啊！咪之前話拍緊噶嘛，之前話去咗邊一路都話拍緊，更加好啦咁啊！一家便宜兩家著，但對於我嚟講就，但當然咧呢啲純粹望嘅啫。咁我哋嚟緊就即係當然會搞好，可能我哋會考慮再參展動漫節，可能會再睇下啲咩事情搞咗啦。之後同埋嚟緊四月，我哋亦都會有頭先我講過嘅其中一個大型比賽 Beam Champion 啊，係啦。咁我哋都其實嗰個初賽其實喺嚟緊一到下一年一開始一月就已經開始，係啦。咁就我哋再睇下可唔可以再喺獎金獎品方面再吸引到多啲嘅玩家喎。依個都係推動力嚟。因為其實今年嘅獎金獎品其實同上年都一樣嘅，即係獎金都依然係會有1,500蚊美金啊，卡啊嗰啲亦都係加碼咗嘅，即係上年可能都仲係，即係上年個 Win Champion 送嗰啲卡可能都仲係，只不過係攞翻一啲比較珍貴嘅卡出嚟當做獎品，而今次Win Champion 我哋所送嘅卡咧係直情係全新設計過曬嘅，即係可能係某張。某一個 set 嘅一張好珍貴嘅卡，但係就重新畫過，重新繪過就型啲，即係可能即基本上要復刻嘅咯。係啦，就復刻，即係可能啱啱完咗個 set 黑龍嘅，佢本身係黑龍嚟嘅，變咗人我記得係啦，變咗做人嘅係啦，咁就會係咪死亡之翼啊？係死亡之翼冇錯嘅係，佢就變咗做人形化嘅 Death Ring 咁樣，就感覺就型啲咁樣，咁吸引。到希望可以吸引到更多人去參加你哋。唔係，咁其實我覺得即係比賽嗰方面，有啲人都係其實參加比賽，即係本身都想希望就係話攞到一啲特別嘅嘢，即係無論嗰次即係你贏唔贏到比賽，都能夠留個紀念。係啊係啊，方面去魔獸嗰邊都做得幾好，即係因為佢唔會話。即係佢獎品佢一定分配得好平均嘅，即係可能你去到16名都仲有獎品，跟住可能16名之後冇，我哋都會有啲參加獎俾翻佢，即係盡量做到你係除咗攞咗嗰次，即係唔止參加，即係唔會空手而回嘅。空手而回啊，係啊，即係都會令你有啲嘢攞翻走嘅咁樣。咁其實都會帶動到我，即係好似話，就算一啲好似我哋之前都講嘅一啲休閒玩家嘅，咁其實都想試下比賽嘅感覺嗰陣時，起碼就係試完之後，佢唔會覺得話，只有可能即係有啲有時難聽啲講就話一個。慘敗嘅經驗之餘，即係如果你面對咗一個好嘅玩家，可能就只係得挫敗嘅經驗；如果你面對一個串嘅玩家，可能仲會有挫折、挫敗、失敗嘅經驗。直情係離開呢隻卡 game 但係至少即係你可以喺個比賽裏面都攞到一啲嘢，攞翻啲嘢，攞翻啲嘢走嘅。系啦，咁都好好啊，系啊，咁啊，今日就多谢晒阿 Raymond 啦，咁就多谢晒。最后呢，如果大家想学玩呢个 Double Double TCG 嘅卡牌嘅话呢，咁可以浏览啊呢个 www.hkowtcg.com 嘅，或者电邮俾阿 Raymond RAYMOND at
mtgmintcard.com 嘅。咁我哋之後跟住就會係講翻就係 Magic 噶啦，另一隻 card game 啦。係啦，咁我哋下節翻嚟再見。好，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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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哋。